去呢個南波站。出口は奇数號車は前。床同埋 sofa。噔，佢仲有個陽台仔。我哋而家喺心齋橋附近啦。哇，好驚啊！冇啊！啊有啊，咁咯。雞 soba 嘅拉麵啦，跟住我哋再嗌咗一個牛肉壽司同埋雞。扁晒，要遮住個雙下巴。我哋今日嚟到 USJ。我哋買咗呢個 Fast Pass，我哋去緊 Harry Potter。Hollywood Dream， 好驚啊！我負死啊，完全係4點鐘，我哋終於入到呢個 Super Mario 嘅世界。呢度有隻小麻雀。哇！我哋入到嚟啦！我哋買嘅咧係 Fast Pass， 所以咧可以直接咁樣直行直過，好得意啊！個個咧都戴住呢頂帽仔，超可愛。去完 USJ 之後，我哋就返去南波附近嗰度，佢食咗間拉麵，跟住就係啲咁樣嘅小店咯，都 OK。呢個應該係大阪車站。我哋行到勁攰，求其入咗間大阪燒食嘢。佢呢度午餐肉2倍先係2200 yen， 咁 lunch 就係勁平，所以大家都會過嚟排隊。呢個就係我哋要嘅2倍肉，佢又係要2倍肉，佢會俾飯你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真，我哋而家到咗我哋京都嘅酒店和室。呢個係洗衣機、洗手間、沖涼嘅，沖涼㗎啦。然後有個浸溫泉嘅地方，門嘅另一邊有條樓梯，就咁樣，非常好 ，nice。我哋就係夜媽媽都要嚟呢個福建渡河大社，應該大概係6點鐘啊。不過都少咗好多人。我哋見到小貓啊，呢隻小貓。猫ちゃん。Hello，猫ちゃん。哎呀，貓ちゃん，係咪嚟我哋啊？過嚟 ，come on。貓ちゃん，嚇佢真係過緊嚟㗎喎。
Hello， 哇 ，Hello， 哇，哎呀，佢叫我啱啱，哎呀，炸牛。我哋夜媽媽決定上返嚟呢度許願呢一個石頭。佢就話：如果你拎得起呢個石頭嘅話咧，你嘅願望就好容易實現㗎啦。哦，好重啊！我哋而家坐緊的士去食鰻魚飯，有冇食到？跟住我哋嗌咗個鰻魚雞蛋，呢個就係鰻魚飯嘅本體啦，佢一樣。中金来たりで線路流が近かった2ヶ月もしたのでやっぱりちょっと合うかも。ほら、綺麗し。啲鰻魚勁滑咯！我哋今日佢11點半開門，我哋11點左右就嚟到啦。跟住我哋12點出到嚟，佢已經枯咗啦，好誇張。好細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入邊係勁細，佢得幾個人嘅啫。但係佢而家就已經枯咗。到咗清水寺啦，個個都試緊嘅，拎唔拎得起呢一個咯？我哋等陣就要試。咁樣嗰啲神社咁中意拎起唔拎起呢啲嘢，真係好重嗰隻喎，有咩可能拎得起？加油加油！根本拎唔起。關啲教啦。收到呢個抹吉36號，要睇下係點解先。呢一邊嗰個係學業有成啊，中間係戀愛兼健康，咁我就諗住係最左邊嗰個。啱試咗呢個水咧，佢幾清甜，幾好飲㗎。係咪啊？我哋喺清水寺側邊一直行緊，我哋買咗好多嘢啊都。手信，仲有啲嘢食，辣椒醬，周圍都係人。誒，食唔食呢個好咧？食啊食啊！佢嗰啲咧，佢嗰啲蘋果糖啊，我想要最 original 嗰個。買咗呢個蘋果糖，佢而家幫你切埋。咁尷尬，好擔心啊！我哋叫咗個 set 餐，可能等陣再嗌多啲牛肉。呢啲鋪頭嘅電話咧一直響咧，但佢哋都冇理過㗎。咁難嘅？佢冇3分啊，因為塔啤羅3.7左右嘅拉麵店，我哋排咗9個字半個鐘，而家仲未入去。我覺得好濃味咯，佢呢個拉麵，同埋唔知點解有少少似食緊中國嗰啲麵咁樣樣，但係好似好平嘅，做餃子。
我哋突然之間上咗嚟呢個 Kyoto Tower， 係突然之間真係。呢度係我哋龜岡溫泉嘅酒店，呢度一入嚟有廁所，跟住有個化妝間，有呢個，哎唷好乖啊你個樣，坐喺度，かわいい。佢話我黐線啊！呢度過去，有呢一個浴缸仔，望住啲山，入到嚟酒店，即刻浸浴，跟住自己話一齊浸，呀！懷石料理總共有12樣嘢，就慢慢咁樣上嚟。前菜係いただきます。好甜啊！我哋而家去到煮呢個咁樣嘅嘢，同埋我哋嗌咗支酒，仲有我嘅可樂。佢話點呢個醬，呢度係啲唔知乜嘢奇怪糊仔，應該係布丁之類嘅嘢。我哋朝頭早食到成個中午飯咁，但係完全又唔知係乜嘢嚟。我哋等陣咧就係坐呢一個車卡位，係南山竹林，嚟到渡月橋啦，都幾壯觀㗎喎，好多人坐喺河側邊咯，欣賞。喺深澤橋食呢個人類唔知咩拉麵 factory 啊！最後一日啦，我哋食呢個，我食呢個魚香餅包，跟住有薯餅，係唔知咪嗌咗3個薯餅㗎，佢食咗1個啦，跟住佢自己又嗌錯咗個包。拜拜，我塞卡。都唔知發生咗啲咩事啊！啱啱佢哋撳低咗條友，但係真係唔知發生咩事，睇唔到。喺機場食嘅蕎麥麵，佢食好多嘢。